響節目開始之前，先話俾大家聽，今次呢段錄音係嘗試一剔過去做嘅，所以有處理得唔好嘅地方，歡迎提出意見，等我可以改善。至於節目尾段，我會嘗試分析周星馳本人響執導同埋演員之間嘅分別。大家好，喺呢個落雨嘅早上，咁錄下音啦，錄下音同大家傾傾呢個電影。我曾經喺頻道上邊都淺談過電影㗎啦。當時我講嗰套電影叫《風林火山》，一套都頗多人談論嘅電影。今日呢，我想同大家淺談傾傾另一套啱啱喺香港上畫，大陸票房已經突破20億人民幣嘅功夫龍族。有關周星馳先生主演同埋執導嘅電影，我基本上全部睇過晒啦，包括呢就2013年西遊降魔篇、2016年美人魚、2019年嘅新喜劇之王，直到今年嘅功夫女足。除咗有一套就係由佢出任監製，導演呢就應該係交咗俾徐克嘅西遊伏妖篇，好似呢套除外啦，呢套呢就終於放棄啦，即係可能即係驚咗啦。咁實不相瞞，佢有幾套戲我真係睇咗幾次嘅，都仍然可以細味當中。包括《西遊記》、月光寶盒嗰系列上下集、少林足球同埋功夫等等啦，所以我都有啲期待㗎，即係期待今次呢套功夫女足。點解係有啲呢？因為曾經睇過佢執導而冇參與主演嘅電影嘅人，就應該明白我講緊啲咩㗎啦。因為坊間已經有好多相關嘅影評，而我亦都冇資格做啲咩影評，所以我只係淺談幾樣自己睇完呢套戲嘅心情同埋感覺啦。先至聲明純粹個人感覺，不涉及電影專業評論。好，我而家講呢個第一點先。呢套戲直接啲講就冇咗周星馳先生嘅靈魂，即係雞有雞味，魚有魚味。周星馳嘅戲偏偏就冇咗周星馳嘅味，所以成套戲我都冇乜揾到邊個位置可以回味。第二點，呢套戲已經失去咗好多共鳴應該有嘅要素㗎啦。從前嗰啲咩描寫小人物努力奮鬥一點點獅子山下嘅精神基本上已經睇唔到㗎啦。唔知係咪我麻木咗，定係我老花心咗，定係我隻耳朵聾咗，抑或係少到我感覺唔到啦。第三樣笑點呢個就易交代喎，4個字講完，唔知想點。第四樣 CG 同埋劇本，真係好多專家講過㗎啦，我喺度都唔想刻意再討論或者研究嗰啲背後原因，嗰啲邊個鏡頭嘅質素，邊啲 CG 好渣，劇本點樣差，我唔傾㗎啦，即係唔會喺度再講，我亦都唔係咩專家，反而我覺得一個對電影熱愛，一直
要求好嚴謹，作品亦都出色嘅導演同埋演員，佢竟然都接受到呢種質素出街。可想而知，背後唔知係咪要有幾多妥協啦。呢啲我真係唔敢講，亦都唔容易。至於好多人話，電影入邊其實隱藏咗好多象徵意義，即係所謂 hidden message 啦。我唔會否定佢哋嘅存在同埋個作用或者用心，但係我個人覺得喺畫面同埋劇本等等都仍然未處理到將觀眾引入去嘅大前提底下呢，呢啲一切所謂隱藏乜都係徒然啦。最後一項，功夫女足嘅分鏡同埋影像表達，明顯啦，真係好明顯已經失去咗好多想像力㗎啦。即係比起佢以前啲戲，你睇完你知㗎啦。以前點解我會睇幾次佢某幾套嘅作品呢？因為每一段嘅聲畫、內容、劇本等等都值得再三回味，係值得，真係值得。今次呢套如果有人同我講話要二刷，我真係會好欣賞佢，因為佢熱愛電影嘅程度咧，一定已經係失去咗理智㗎啦。咁少少總結啦。我唔知功夫女足喺香港嘅票房最終會係點，我亦唔知功夫女足最終喺香港嘅評價究竟係點。但係我個人可以肯定一樣嘢，就係大家都好喜歡周星馳，亦都好想念佢。大家對佢嘅作品嘅期待應該係去到一個極致瘋狂嘅地步。就正如另一套電影《尋秦記》，相隔20幾年嘅回憶殺，確實係比理智大好多。就好似喺極乾旱嘅沙漠放上一樽水，你唔好理樽水係咩味，每一滴都一定係甜嘅。我最後想補充一點，呢一丁點絕對係純粹係非常係個人胡思亂想嘅感覺啊！周星馳先生確實應該係一個非常偉大嘅演員，佢絕對有能力帶出整部戲嘅靈魂，但係佢可能就缺乏某程度嘅溝通能力，尤其係人與人之間嘅溝通方式。性格嘅嘢真係好難講，佢可能好識跟隨自己內心去表達，但係未必識引導你去表達佢嘅內心，所以你只可以單方面跟住佢去一齊去演。記住，係只可以單方面咁跟住去一齊去演喎，咁樣自然就會產生意想不到嘅化學作用。所以每一套佢指導不演嘅戲就好化學咁冇晒化學作用啦。或者咁啦，其實反而我應該去調節下自己嘅心態，就正如一個冠軍級嘅足球員，點可以要求佢同時係一個冠軍級嘅教練呢？